好期待落完大雨去橫涌，究竟啲瀑布會靚成咩樣呢？去橫涌成間父親節嘛，hea 地啦。咁我哋坐275R 喺新娘潭嗰度落，跟住右手邊有個涼亭嘅。我哋上去前少少，去完廁所翻落嚟，咁靠咗一路行翻落去，行冇幾耐就可以入間。小心啲咯，啲路有啲窄。因為右手邊嗰度入間，我一直以為左手邊，原來係右手邊。佢哋話喺前面入間，我唔知啦。咁就向前行，聲音都好大，應該好大水。喺呢度入間，而家開始啦。好多水喎，我覺得落完雨唔錯喎，又入到間。真係好靚嘅瀑布啊！一開波已經靚。水又好清啦，路都係易行嘅。係好多人嘅，好多人今日得閒間真係一流啊！啲水靚到不得了，啱上完水涼晒。你睇啲水，嚟咗3個瀑啦，好靚！第一個瀑布。3個瀑，邊度嚟㗎？唔知。哦，真係好靚，一路上去都係好大水嘅。咁而家就近個瀑布多啲啦。咦，好美麗，睇啲黃色嘅葉，藍色嘅天。我哋就自己玩啦，一路飲下水，游下水，睇下風景。OK 㗎。係，又多水嗬。係啊係啊。哇，靚到不得了啊！真係好靚啊。得啦。係嘅。你喺下邊上嚟。而家又喺出邊，我第一次入咁樣噴水，可以兩個一齊喺度玩轉頭，哇！真係落舒服啦。實在好鬼靚啊！哇，非常美麗啊！非常美麗啊！龍珠瀑共有上下2層，全長30公尺，10層樓高，從天而降，極有氣勢。真係喎！頭先咧我就漏咗上邊嗰個瀑布，上面嗰個瀑布，哇！而家就睇到咗啦。嗱，啲妹妹咧而家就過緊，佢哋過緊去我嘅左手邊啊！你見到一啲好小心啊！呢度落嚟就玩完㗎啦，係啦，佢哋全部過緊啦，1、2、3有3個過咗啦，成功咗，呢個順順利利冇事過啦。我從未過過，我哋都唔會過。過晒2個，過晒成功咗，最後一個過晒，真係好靚，哇，好靚，好佩服佢哋啊！哦，唔止3個，有成5個喺度啊！哇，第一
瀑布下邊嗰度影上嚟，哇，無敵啊，簡直係無敵啊！貴妃池嚟咗呢個天池，哎呀，好鬼靚啊！瀑布上嚟就喺呢一度啦。因為水流極急，加上位置又高，而我又有畏高症，真係好令人驚恐。呢個游水一流啊！呢個。嚟到呢個三角形啊！啊，以前都冇啦留意，好得意嘅地方。又有個瀑布，去到邊都有瀑布喎，因為今日多水。紅斑頭石我見到啦，紅斑頭石呢度，好似嘅，好今日啲水真係大到呢，無論去到邊度都有瀑布。係啊。哦。水壩啦，個池都係好深嘅，好多水。潭，好大一個潭，一陣都會落去游下水嘅。師兄，你嘅粉絲，師兄去到嗰度，我哋都唔敢去，因為啲水流好急啊，一路衝我哋過嚟。阿妹妹喺呢度，阿妹妹。嚟到雙瀑潭，睇下幾大水。雙瀑潭兩個瀑布，而家多咗好多個，因為水大。而家我哋繼續去第二度啦。樓台瀑，好靚樓台瀑。唉，冇得彈啊！唉，終於嚟到，好鬼靚。石嗰度啊！唉，真係未見過佢咁多水。如果要去比較，龍珠瀑有氣勢，令人敬畏，但係真心驚。而呢個瀑布平易近人，有親和力，亦都可以影好多靚相。而家錄返轉頭啦，頭先我哋喺下邊，好墟冚係咪？開車嚟㗎啦，差唔多。靚啊，係咪好靚啊？瀑布大唔大啊？喂，你唔好整濕我相機啊，妹。瀑布啲水靚唔靚啊？哇，好驚啊真係！呢度先係環崖雙瀑，頭先我搞錯咗。佢前面有個石條，好似木咁樣，有兩個瀑布嘅。左邊都有個瀑布俾樹遮咗，影相都唔錯。啊，瀑布好大水啊，好靚。喺個浮石始終都要濕水。好犀利，師兄。好鬼靚。好貴。因為有一啲浮石始終要濕水。我從未試過咁樣做，真係好羨慕，真係好靚，好靚，連個瀑布都好靚，遠方嗰個瀑布好靚。水成岩呢個叫做，話呢啲唔係火成岩。最後個景點好靚，離開咗
緊啦，我哋喺呢個水城岩，我都唔知呢個水城岩玩咗一大輪。今日咧真係無敵咯，最主要係因為水多啊，水大，所以周圍影都係咁鬼靚。而家開始離間啦。啊！呢個又唔知咩地方呢？有個瀑布喺度嘅。拋珠坑，前面就係拋珠坑，繼續行。今日真係超級理想，冇雨啦，水又超大啦，瀑布又超靚啦。真係我行咁多次橫涌咧，今次非常滿意咯。而且我又去咗龍珠瀑嘅上層，以前從嚟都唔去嘅，因為都覺得有啲危險。但我自己真係有畏高症嘅，咁所以佢哋去天池嗰度咧，我真係唔敢坐落去，我好驚啲水咧會衝咗落去。如果衝落去就係龍珠瀑，真係唔識講啊！非常之靚今日嘅天色。話咁快就到，真係4個字到出咗間，而且一路有樹蔭啦，有啲覺得係平南咁樣，就入間易啦，離間又容易啦，真係冇得彈啊！落完雨呢，條條間都靚㗎啦，但係我咁嘅年紀，梗係要揀一啲比較有親和力嘅間去行啦。最近好多朋友都出事，一係就手傷，一係就膝頭哥傷，所以我哋都係要量力而為啦。